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做一個歐式嘅麵包。做呢個麵包唔需要發粉，就係用天然嘅酸麵包種做嘅。呢個就係酸麵包種啦，又叫天然酵母。我每次做麵包時都會留返啲，留返下次做。咁我每次呢都會用返佢嚟做麵包嘅。發麵包之前，我哋要準備好足夠嘅麵種。而家我哋就開始做麵種啦。準備35克白麵粉、25克全麥麵粉、60克水，再落酸麵包種，撈好嘅麵種唔會好濕，只要撈勻佢就得㗎喇。酸麵種撈好啦，用保鮮紙包起佢。我屋企最暖嘅地方就係咖啡機，所以我擺喺個咖啡機上邊。我哋要等4個鐘頭，等佢發。準備以上嘅材料，詳細嘅材料喺我呢個視頻底下有寫。呢個就係發酵咗4個鐘頭嘅酸麵包種。我哋需要到嘅係麵粉、全麥粉、鹽同埋水，仲有西人橄欖。量450克中筋麵粉，再落50克全麥粉。10克嘅鹽，發好嘅酸麵種，我哋留返20到30克喺個容器度，放落雪櫃留返下次用。呢個可以擺到1到2個星期。將其餘100克嘅酵母種擺落啲麵粉度，最後加入350克水，撈勻啲麵粉。水同埋麵粉充分咁撈好，直到唔黐底就得啦。撈好嘅麵要發酵4個鐘頭，每45分鐘要翻面一次。我將要翻面嘅時間都寫喺一張紙仔上邊。我屋企嘅咖啡機係最暖嘅地方，所以我繼續擺喺嗰度發酵。每個45分鐘我要翻面一次，所以我根據紙仔上面嘅時間去做。手用水噴濕，開始疊麵，將麵重疊4次。疊好後，冚好，繼續發酵到下個45分鐘。
而家我哋將啲橄欖切碎，喺第3次折麵嗰陣時，我哋就將啲碎橄欖撈埋落去，濕咗個手先啦，跟住開始折麵啦。呢個時候發嘅麵已經開始起筋啦，我哋就想見到咁嘅狀態。呢個麵包已經發咗4個鐘，而家開始定型。咁就首先呢，開咗佢先。我哋就準備一個呢個籃，已經係溝咗粉㗎喇嚇，陣間要嚟用嘅。咁咧，咁而家我就濕個噴濕個呢個咧，噴濕我自己嘅手添，噴濕我嘅手。噴濕之後咧，咁啊倒落嚟，呢個面係底。呢個喺底，我哋稍微攞開啲，打開之後咧，開始呢個1節、2節，跟住就咁樣轉翻過嚟，轉翻過嚟啦，轉翻過嚟咧，擰一擰佢。已經好圓㗎啦，好緊，係咪？咁咧，跟住我哋就擺喺呢度，擺呢度，咁得㗎啦。要擺落雪櫃。第2朝早焗麵包，我哋準備500度嘅焗爐。今日咧，我會用呢個鐵鑊咧去焗呢個麵包。呢個麵包唔單止擺個焗爐度，仲要係要擺個鐵鑊度，或者係個鐵嘅大嘅煲嗰度一齊入去焗嘅。咁如果你有個屋企有個大嘅鐵煲，有蓋嘅就最好啦。如果冇嘅咧，我就今日用呢個鐵鑊。咁就咁呢個就係蓋啦。呢個蓋咧又係另外一個煲，比較重身嘅煲。咁個麵包擺喺呢度之後咧，我就會咁樣冚住，頭20分鐘咧就係咁冚住喺焗爐裏面焗嘅。個爐加熱嗰陣時候，個鐵煲都擺埋落去。我哋將發過夜嘅麵包攞出嚟。用刀片喺麵包中間畫一個深啲嘅十字。焗爐達到500度之後，攞個鐵鑊出嚟，將麵包擺落個鐵鑊度，冚蓋，擺返入焗爐度焗。鐵鑊同埋個煲都好熱嘅，小心個手啦。500度焗10分鐘。
10分鐘之後，我將佢降低到450度。麵包焗咗20分鐘之後，我哋將個蓋攞出嚟，攞開蓋之後繼續焗。麵包焗嘅過程總共用咗50分鐘，而家可以出爐啦。擺個架度攤凍。呢款麵包焗出嚟外邊係脆，裡面係好鬆軟嘅。麵包凍咗之後，我哋嚟睇睇個效果。好靚，同埋好脆，個面係好脆嘅。咁咧個心係好腍嘅，俾大家睇下。腍嘅，呢款麵包睇上去好似好複雜，但係如果你跟足我嘅步驟，就會好容易上手。如果你喜歡，喺屋企都試下做啦〜